你哋想唔想知道喺內地19.8萬可以買到啲咩樓呢？係總價嚇，唔係首期啊！咁樣我今日呢就過到嚟廣東啊江門鶴山呢邊啊，俾人稱之為僑鄉嘅鎮區啦。咁我而家係沙坪鎮嘅位置，今日呢就幫大家揾到一間19.8萬嘅樓。咁樣我哋呢間樓嘅位置呢，去到我哋新天地啊，即係所謂嘅鶴山最大嘅商業體呢，都係50米距離嘅啫。咁樣樓下話亦都有北湖公園，亦都係我依家身後呢一個公園啦。平時嘅話呢，落嚟行啊，各方面呢，完全都係非常之舒服㗎，冇問題嘅。咁樣如果你哋話諗住翻去港澳嗰邊呢，樓下亦都有永東巴士嘅接入啊。到時候嘅話呢，買張車票60幾70蚊呢，亦都可以翻到去香港或者澳門嗰一邊啦。OK， 咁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依家上去睇一睇間樓先。OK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上翻嚟我哋依一間屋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呢係3樓㗎，唔係好高嘅啫。咁樣你可以睇到間屋出邊呢度，佢係屬於自用嘅空間嚟㗎嚇。業主嘅話，成間屋保養呢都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嗱，門口呢啲防盜網啊，都已經全部換過晒身㗎啦。咁樣呢個位置嘅話，可以攞嚟作為一個陽台，平時攞嚟曬下衫啊，各方面都係冇問題嘅。正式入翻嚟我哋間屋嘅位置啦。咁我哋間屋嘅話，成間屋入正呢係60個方左右嘅，可以做到2房嘅。首先過翻嚟呢邊嘅話呢，就客廳位置啦。客廳呢就細咗啲，冇辦法噶啦。中規中矩嗱，呢邊嘅話呢就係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嘅話真係夠大闊落。咁樣入邊嘅話呢，當有個衞生間、沖涼房呢，亦都喺入邊嘅。咁呢邊嘅話呢，入翻嚟第一間房。第一間房嘅話，你留意到啊，業主係已經換咗啲全新嘅啲定制櫃喺度噶啦。所以如果你後期買入嚟嘅話，基本上即係攞張床墊買部電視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嗱，呢間房嘅話呢係帶埋套間嘅，攝影師可以睇一睇啦。2房2衛啊。OK， 咁鏡頭出翻嚟我哋呢邊啦。過翻嚟呢邊另外一間房嘅話呢，空間亦都係相當闊落。呢啲應該都有10零個方左右嘅空間呢，整床整櫃完全都係冇問題㗎。咁今日呢間屋嘅話呢，就喺我哋嘅江門啊華僑地區呢邊啊，總價話啲再講多次啦，19.8萬啦。咁如果係有興趣了解呢一間屋嘅話呢，可以 WhatsApp 揾到我啊。